りをたどってもつきません森の小さなレストラン空っぽのポケットをまっさぐって忘れた人からたどり着く予約は一つもありません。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陳師奶嘅 channel 啊！今日咧，我哋去咗一間咧寵物友好嘅餐廳咧，喺元朗嘅叫九丁目。我哋今日嘅特約嘉賓有妹豬、日產，仲有一隻扮怪嘅 Luna 啦。我哋嗌咗個二人餐啦，咁二人餐咧就有兩個沙律揀嘅，一個就係蟹子沙律，另外一個就牛油果沙律，我哋就揀咗牛油果沙律。嘢飲咧我就嗌咗個熱情果梳啦，試一試先。咪有菠蘿啦，有熱情果啦，有藍莓啦，好開胃。呢個咧就係陳生嗌嘅抹茶特飲嚟嘅，試下先，好香抹茶味。我哋另外嗌咗咧就明太子雞翼嘅，試下先。入邊係釀晒啲明太子喺入邊啦。但係咧就咁食，我就覺得有少少鹹啦。啲牛肉咧就燒起咗，試下先。好香，個牛脂香味好香。跟餐咧佢會有兩個咧紫菜飯嘅，入邊咧有個溫泉蛋嘅。咁咧我就將個溫泉蛋咧整爛佢，去撈下個紫菜飯先。啱啱燒好個牛肉，試下連埋配埋個飯食先。點咗少少燒汁，包埋個飯食，好好食咁樣。個好努力咁啊，好努力飲餐。你個牛肉啦，包埋個飯啦。咁其實咧，就喺中和咗咧，佢個冇嘢啱你食啊！和牛嘅牛脷感啊。我哋咧就有個燒蠔，試下先。個蠔都新鮮㗎，同埋咧佢啲腸仔好香啊！我哋咧有個龍蝦尾，好大嚿肉㗎。我哋咧就落咗啲牛油落去燒啊，好香！個龍蝦尾好香先，好爽，唔會有雪味嘅。我哋咧就嗌咗個夾螺燒啦，咁佢有個啲麵包咧俾我哋配埋咧去送嗰個夾螺燒嘅，咁試下先。好香蟹膏味，佢入邊仲有啲蟹子，佢一咬落去咧，有啲蟹仔喺度咧，食落個口感咧，有啲嘢咬下㗎。得，你俾我先。而佢個蟹膏咧，唔會話好鹹嗰啲。好食。我哋仲叫咗個生蠔鍋，牛脷三切，有唔同嘅厚度。跟餐仲有個甜品，好有驚喜啊！因為佢哋畫咗個約瑟啫喱落去啊！呢一餐4個人，我哋食咗1498蚊。一間真真正正寵物友好嘅餐廳真係好難得啦，大家都要支持下。今日嘅介紹嚟到呢度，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㗎。拜拜。